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。今日嘅影片係開箱同埋組裝 High Grade 生生 Justice Gundam 嘅配件套裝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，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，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得訂閱啦。先講個好消息先，就係呢個 channel 終於達成到1000訂閱啦！多謝咁多位兄弟們嘅支持。話說模型特別係Gundam嘅模型呢，喺呢個時代度，我諗都唔係主流嘅興趣嚟噶啦。所以其實個訂閱數都比想象中升得快。咁我自己開始呢個 channel 之前都完全唔識剪片嘅，我諗大家都睇得出噶啦。多謝大家都唔嫌棄我啲片剪得渣，咁我之後會繼續努力介紹唔同Gundam有關嘅影片嘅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，多謝。咁我哋入翻正題啦，手上我揸緊呢一塊就係 Justice Gundam 嘅配件套裝，係 for High Grade 最新出版嗰隻，係第三方阿努比斯 3D Printing 嘅配件嚟嘅。至於工具我哋都唔需要用太多嘅，正常嘅剪鉗同埋利啲嘅剪鉗各一把啦，6蓋嘅膠水，同埋我呢個 short post 漏咗就係鉗仔要一把嘅。正如頭先所講，呢個配件嘅套裝係 3D 打印出嚟，所以佢嘅膠呢係比我哋玩開 Bandai 嘅件係為之硬同埋脆。我哋剪嘅時候呢就要小心啦。佢嘅水口位就係好似影片咁樣喺塊底板上伸延上去黐住件件嘅。咁我哋將件件剪出嚟嘅時候呢，我哋首先用剪將個水口位貼住底部嗰塊膠板嘅位剪斷。最好一條一條咁樣剪，如果唔係呢，你就會有機會剪斷佢。同時間剪嘅時候，亦都最好護住個件嘅上方或者前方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就會好傻咁樣剪完之後唔知飛咗去邊。如果你剪到去中間嘅件，發覺個剪鉗伸唔到入去中間嗰度嘅時候，你可以好似我咁樣喺影片入邊做嘅一樣，將個底板剪斷佢，分開佢，咁樣你就比較容易啲剪到中間件嘅水口位啦。將啲件剪晒出嚟之後，咁我哋仲要處理配件背部剩翻出嚟嘅水口位嘅。咁我哋攞把神剪貼住個背部去剪呢，基本上就可以處理晒所有水口位噶啦。若然你覺得都係唔平服，或者你剪嘅時候斜咗少少呢，咁你可以用砂紙磨一磨個背脊，用400號嘅磨一磨，磨到佢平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將啲配件剪晒出嚟，然之後將背脊嗰度都處理平滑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得出畫面上面剩翻落嚟嘅部件啦。其實呢一套配件本身亦都 request 有好少量嘅組裝嘅，譬如呢一件同呢一件係要夾埋一齊上啦，又或者另外呢一度都有一個組裝嘅。除咗頭先講嘅就咁擺埋去嘅組裝之外呢，有啲組裝亦都係要分上下拍落去嘅，就好似呢一個咁樣。嚟到呢度配件嘅事前處理呢，就基本完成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將佢組裝落件Gundam上面啦。去到安裝嘅部分啦，譬如我哋呢一度有一個組合咗嘅配件係要安裝落個肩胛嗰度嘅，咁我哋對啱位，然之後用6蓋膠水搽喺對應嘅位置上面，將個配件黐上去，等佢黐實放手就可以。呢度少少嘅分享，通常黐件呢，我會將件主體用 Blu-Tack 黐咗喺個台上面，咁樣我就可以有2隻手鬆翻出嚟去做唔同嘅嘢啦。譬如喺呢一度，我可以鉗實件件之餘，我又有第2隻手可以拎膠水搽上去啦，咁樣就大家會方便啲嘅。其實其他配件嘅安裝個流程都係大同小異，都係對啱位搽膠水黐上去，等佢實就可以放手。所以我都唔特登每一個部位都拍啦，就費事拖長條片啦。反而呢，每個部分我就會用少少時間同大家睇下總共上過啲乜嘢件嘅。譬如喺手部嘅呢一個位，喺肩胛上面正前方，我哋有一個咁樣嘅配件上咗去啦。然之後係喺肩胛嘅正上方，我哋亦都有一個咁樣嘅配件係上咗嘅。同時間喺手踭左右嘅位置啦，我哋有2條小嘅配件係攝咗入去個衫袖嗰個位。
去到腳部啦，咁呢個腳部嘅相嘅配件就比較多啲啦。嗱，第一個見到大髀根部位呢度啦，然之後小腿根部位呢個亦都係我哋額外上過去嘅。腳掌呢一度亦都見得到。擰轉背，腳踭同埋腳套有個配件係身上噶啦。噴射口入邊嗰兩個噴嘴亦都係我哋身上噶啦，同埋大髀根部亦都有一個小型條狀嘅配件喺我哋上嘅。去到裙甲嘅部分，正前方左右呢兩個裙甲呢，我哋係拎走咗原本嘅件去配上新嘅配件嘅，同埋中間個噴嘴亦都有一個位係新加嘅配件啦。嚟睇胸甲啦，圍住條頸前後左右，我哋都有上一個新嘅配件俾佢。同時間喺肋骨嘅左右兩邊，我哋都各上咗一條嘅新嘅配件上去。呢個配件包呢，除咗話個Gundam嘅本體之外呢，其實連 backpack 都有喎。咁我哋睇埋 backpack 呢兩個位，我哋就上咗個排氣口俾佢啦。同時間喺機翼嘅部分，我哋亦都有一個比較 detail 嘅排氣孔，成排咁樣補翻個細節俾佢嘅。武器都有嘅喎，槍上面個瞄準器亦都加咗一個新嘅部件上去啦。去到最尾啦，盾牌都唔會走甩嚟嘅，中間俾個細節位你，呢一度就有少少心思嘅，因為如果我哋按原本個砌法呢，佢呢度只係一個吉位嚟嘅啫，而家我哋就安咗一個新嘅 detail 落去。到最尾當然會俾翻一個組裝好嘅360同埋一啲對比圖，大家睇下啦。而家肥宅只係假組啫，所以你見到有啲位呢係未拍實係正常嘅。咁喺度講下少少個人砌完嘅分享啦。塊配件套裝呢，大細同上次 Master Grade 力天使嗰塊一模一樣，但係比起用喺 High Grade Justice Gundam 個效果呢，就完全係兩回事。我放咗上次力天使嗰條 link 喺右上角，大家有興趣就可以睇一睇啦。上次用完之後呢，一啲都唔明顯嘅，有啲位唔放大你都未必睇到我上咗啲乜嘢新嘅配件。今次上咗配件呢，成隻 Gundam唔同睇，即係話佢係 match High Grade 多好多嘅。咁佢其實仲有其他Gundam嘅專用套裝嘅，咁我有條 link 擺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，大家有興趣就可以考慮入手啦。咁睇翻其實個配件嘅灰色亦都唔係太過 match 到佢本身嘅卡通。肥宅之後亦都會想再補翻個噴油俾佢做翻靚仔佢嘅，咁所以其實對素組嘅朋友嚟講，亦都唔算係太友好嘅。考慮到你安裝嘅時候，咁一定會有少少嘅膠水式外露啦。咁大家如果係素組嘅話，就可以考慮下，真係會唔會想試下玩啦？咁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再一次感謝大家嘅支持，等我去到1000訂閱。如果對今集嘅內容有啲咩問題嘅，歡迎 PM 我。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訂閱咗之後，仲記得要撳埋個鐘仔，咁我下條片出嘅時候呢，你哋就可以收到通知㗎喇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